好，嚟到 Book 4 Chapter 4第10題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佢就話俾你知，我哋有個電器就駁咗落去咧呢一幅圖咧 show 俾你睇嘅呢個電入邊啦。咁呢個電係乜嘢嚟嘅咧？咁見到啦，AC 電嚟嘅。點解？因為方向有變過咧，本身電壓係正，有變過係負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好密集、好密嘅，因為咧佢20 ms 咧就會變一次噶啦。而佢嘅 rated power 個壓定功率咧就係1000個 watt。好啦，佢就問你啦，咁究竟咧我哋咧應該咧用邊一個嘅保險絲，邊一個嘅 fuse 咧係最好㗎咁樣？好，第一件事啦，你哋麻煩一定要記住一樣嘢㗎，好重要係啲乜嘢咧？你一定要記住喺呢個情況下，我哋一定要知道咧，就係做 fuse 呢一樣嘢咧，就唔係睇個 peak voltage 㗎，就唔係睇個峰值嘅電壓㗎。記住啦，我哋做個 VS 做保險絲做 fuse 嘅時候咧，我哋睇嘅係睇個 RMS 嘅 voltage，我哋係睇咧佢 root mean square 咗佢個方均根嘅電壓嘅。咁所以今次啦，我哋係唔睇個 V，我哋唔係睇呢一點去作準嘅，我哋照舊都係以翻個 root mean square 去作準。咁個 root mean square 係乜嘢啊？咁今次我哋望一望先，個 V peak 咧就係140。咁於是乎啦，個方均根值啊，個 root mean square 係幾多啊？就係140除開方2，即係幾多嚟㗎？99.0個 V。咁於是乎啦，個電流係幾大啊？咁我哋知道啦 ，V 等於 IR 或者 P 等於 VI。好啦，今次個 P 係1000，等於翻 V 99.0乘翻個 I，個 I 就等於10.1個 A。咁於是乎啦，邊一個嘅保險絲，邊個嘅 fuse 係最適合呢個電器啊？咁個答案我哋就要揀一個比起個 I 大啲啲嘅，咁大咩叫大啲啲啊？即係大1-2A 咁樣咯。咁所以10.1嘅，咁我咪揀12咯。答案就係 D 多。好啦，記住啦，就算呢一題你係有得揀，譬如我當啦，你係可以揀呢一個嘅10.2個 A，或者咧可能你揀翻，就係咁啱有個答案就係10.1喎。咁你應該會揀咧？係記住啦，你係唔應該揀呢個答案㗎，你唔應該揀10.1A 呢個答案，你都應該咧係要揀翻咧個答案係12。點解啊？因為你要記住，你唔可以揀一個啱啱好嘅數值。如果啱啱好嘅話咧，咁一嚿嘢咧就係一開着嚇，佢一去到咧佢正常運作嘅 current 啫，佢就會燒㗎啦，個 fuse 就會跳㗎啦。